恭喜晒！咁12神將其實一連幾場或者一連2場都跑近翻，其實今場你自己嘅信心又係點樣咧？今場執到個靚檔嘅話咧，我哋嘅信心都係好有嘅。咁就練馬師部署得好好啦，咁就 keep 到隻馬好 fit。基本上佢由季初到而家個狀態，我哋都好滿意嘅。咁今次都可以個步速都快嘅，佢跑到1分20秒98，即係比我哋想像中嘅嗰個時間係最好嘅一次，好開心。尤其是喺第2段，其實隻馬都開到21秒1，呢個分段時間其實都真係相當之快喎。係啊，我哋都驚驚地嘅，我睇到佢21.15，咁我都話哇咁快嘅咁樣，咁啊佢又好有鬥心，佢可以頂到尾，咁我哋馬主都好開心。嚟緊匹馬就再上翻3班啦，過往3班就佢都接近過嘅。係啊，佢3班就可能個步速適應嗰度就個快步速未必得咁樣，但係而家我哋睇到佢今場嘅表現的話，21.15的話佢都可以頂到尾嘅話，1分20秒98，咁其實你話上到3班，如果個檔位好、形勢係合適嘅話，我哋覺得都係有機會嘅。預祝佢喺3班繼續贏。Thank you，多謝感謝你，多謝感謝晒，感謝晒。